Hello，大家好啊！今日我哋咧有一個員工嘅裝修單位，同大家拍條片分享下嘅。今日我哋嚟到係大圍嘅海福花園。呢度係一個兩房嘅單位啦。係全屋大裝修嘅。同大家睇下我哋今次做咗啲乜嘢嘅。而家即刻去睇睇。好啦，嚟到大門口嘅位置，換咗一隻實木門啦，有防火證書嘅實木。呢隻大門亦都配咗飛利浦嘅電子鎖啦。近年都好常見㗎啦，飛利浦嘅電子鎖。嚟到呢個玄關位，做咗地下啦。但係今次個地下咧就冇起個地台嘅，做咗我哋常用嘅 SPC 嘅石塑地板啦。個好處就係平啦，鋪出嚟個效果亦都好啦。最大嘅好處咧就係佢就保留翻你原有嘅舊地台。係啦，就喺面頭咧，我哋就執平咗，就直接鋪㗎啦。施工快啦，價錢平啦。其次嘅就仲有做到全屋嘅油漆啦，同埋做電嘅水電都有啦。但係電咧，因為個地板保留嘅關係咧，電就只能夠走明線啦。係啦，我哋入去廚房睇睇啦。我哋廚房今次咧就做咗一個鋁框嘅淺玻璃趟門啦。係啦，做吊趟嘅，地下就冇路軌㗎啦。好啦，嚟到廚房嘅位置，見到咧就做咗一個L 型啦，叫做 L 型嘅櫥櫃台面嘅。上面亦都做咗一排吊櫃啦，亦都有做咗一個碗櫃啦，叫做加咗玻璃面啦，做一啲斜撐嘅，係啦，有翻做燈帶啦，櫃底嘅燈帶啦，係啦，呢邊就做咗一個台面嘅，台面下邊就有幾個櫃桶啦咁樣。近門口呢度咧，我哋做咗一個到頂嘅儲物櫃啊，呢個儲物櫃咧就收納量就大好多啦，係啦，可以擺翻一啲零食啊，或者係即食麵啊罐頭嘅位置啦。嚟到另一邊，係擺打印機嘅位置。你見到咧嗰個台面咧，我哋有分高低級嘅，因為就翻個業主使用嘅習慣啦。如果個台面太高，升盤太高啦，或者煮食爐面太高咧，就冇咁方便，所以就做咗個高低級。另一個位咧，亦都留翻個雪櫃位嘅，係啦。廚房就係做咗一套咁樣嘅雪櫃啦。嚟到客飯廳嘅位置，見到咧呢度有個斜角位嘅。呢個斜角位我哋亦都沿住呢個斜角位啦，同埋嗰個窗邊咧就做咗一套呢個矮櫃嘅。電視機就會坐台，係啦，擺喺呢個斜角位嗰度。呢一邊咧就係飯台位置，加梳化位置，係啦，望電視機啦，望窗啦咁。呢一排半腰櫃咧，亦都係增加客廳嘅收納量嘅。嚟到第一間睡房嘅位置。我哋呢度咧就淨係做咗一張單人床，呢個單位咧淨係一個人住嘅啫。你見到張床下邊咧就預留咗一個空間啊，方便業主咧就將啲雜物啊要儲物嘅嘢咧就入箱，就直接推入去床下底啦。做咗一個床頭櫃，係啦，床頭櫃亦都有啲櫃桶啦，係啦，床頭櫃嘅側邊有啲櫃桶啊，係啦，上面有啲擺嘢嘅地方啊咁啦，係啦，呢個房間都係做呢樣嘢啫。係啦，嚟到廁所位置啦，見到個廁所門咧，我哋都係用咗鋁框啦、吊趟啦，地下冇路軌噶啦。塊玻璃咧，我哋就用咗磨砂玻璃啦。入到嚟企缸位咧，今次我哋就冇做玉屏啦，跟翻業主嘅要求啦，就做咗個玉鏈掛通嘅，做埋個不鏽鋼扶手啦，老人家用咧會比較方便啲。好啦，嚟到最後咧就係呢間睡房嘅位置。呢間睡房咧就業主係會買一啲現成嘅傢俬嘅，我記得應該係做書房啦，類似係。我哋呢間房就淨係做咗油漆啦、石塑地板啦，拉咗啲電線啊咁樣。同埋門口頂咧就做咗個細細地嘅角仔櫃嘅，增加呢間房嘅儲物空間。呢一條片介紹嘅內容咧就去到呢度啦。提一提啦，呢個業主咧亦都係成功申請咗呢個有需要人士維修自住物業津貼計劃8萬蚊嘅津貼嘅，係啦，亦都係成功攞到㗎啦。如果大家對呢個計劃係有興趣嘅，可以直接揾我哋啦。我哋嘅電話就係56080086嘅。好啦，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拜拜。如果鍾意我哋嘅 channel，記住 comment、like、subscribe 同 share。